Hello，大家好，今日就到咗 Dr. Sep 講古第3集啦。今日咧，我會分享另一件比較貼身同埋比較心噏嘅一件事啦。呢啲都係真人真事嚟㗎。今日咧就冇咁血淋淋啦，所以你哋可以繼續聽落去啦。好，過咗 intro 再繼續收聽。好，咁樣咧，今日咧我就會分享一個比較平常嘅一個 case 啦嚇。咁樣話説咧，一個年紀大啲嘅婆婆啦，佢差唔多係70幾歲噶啦。咁樣我醫院嗰度咧有嗰啲叫做response team 嘅，佢哋講呢個婆婆咧就喺嗰個等住睇眼嘅專科嘅 clinic 出邊咧暈咗，咁樣佢哋將佢抬咗嚟我哋嘅 emergency department 啦。咁樣咧我就係睇呢個婆婆嘅，咁樣我就 check 呢個婆婆啦。其實呢個婆婆冇咩問題喎，血壓乜都靚。咁樣就係佢就係唔清醒啦。嗰陣時候叫幾聲過後咧，佢開始開眼啦，開始比較可以講話啦。咁樣我問婆婆究竟咩事啊你？佢講冇啊，做咩我會響度㗎？咁樣個婆婆好似失憶咁樣啦，係講佢自己都唔知做咩我響呢度，然後呢度係邊度嚟㗎？係問我，咁樣我講呢度係急症室啦。咁樣正話你知你響邊度冇啊？咁樣婆婆講我其實響嗰度等緊睇醫生㗎喎，我有白內障啊，所以我要換眼膜，所以我等響呢度等下。咁忽然間就響到呢度啦。咁我講婆婆你咩病㗎？之前做咩你會暈咗㗎？係啊，我暈咗，佢就咁樣講。咁樣我講婆婆。其實你係咪好攰啊？我問你係嘛？呢排你係咪唔舒服啊？佢講冇啊，我就係攰啲啦。我講你自己嚟或者屋企人帶你過嚟啦。咁我婆婆講佢自己過嚟啦。What？你響邊度住啊？同埋做咩你一個人嚟啊？70幾歲喎。佢講冇辦法啦，仔女琴日住響第二個地方啦，有啲住吉蘭丹啦，有啲住咗可啦，好遠啦。幫邊個住啊？我幫我老公住咯。佢講咁幫佢老公係住響邊度咧？兩個人嚇。佢講Botakiri 啊。我講 Botakiri 係咪 Perak 啊？佢講係啊，好遠㗎喎。咁幫你點嚟啊？佢講4點幾佢就醒咗啦。咁樣佢就搭咗3次巴士轉車啊。咁我慢慢轉到去我哋嘅街場嘅巴士車站，然後再攞個的士過嚟啊！哇，3輪車啊，驚佢嘅 appointment 遲咗喎，所以佢到嗰時係7點半，但係暈嗰時係差唔多7點9啦。咁我問你婆婆啊，咁我做咩你自己嚟呢？咁我做咩唔打個電話問下可唔可以叫人哋載或者乜嘢？佢講冇啦，冇辦法啦，屋企人都係冇咩錢，同埋佢自己都係一個人住。我講做咩事你自己2個人一齊住，唔係幫仔女住啊？佢講仔女自己有自己嘅世界啦，冇辦法啦。咁樣你嘅老公仲做緊工或者點啊？佢講冇啊，我老公攤咗㗎，中風攤咗，我仲佢係去照顧佢嘅。咁邊個俾你伙食啊？佢講冇啊，我日日都係自己洗碗咯，夜晚洗碗洗到夜啲，咁樣有啲錢我就翻去買啲嘢俾我老公食啊，自己煮啊。哇！我聽咗過後，我一殼眼淚啊，真係，哇！心入邊幾噏啊！過後我就講婆婆，你唔應該自己嚟嘅，其實你應該幫我哋講一講，我哋可以安排點樣帶你過嚟。所以因為你住咁遠，同埋你自己過嚟，因為係一個白內障，再加埋你自己愛撐埋你嘅老公同埋你自己嘅伙食，你自己去做洗碗啊。咁你早餐你食咗未？佢講未。哇！我嗰陣時仲更加心噏，我快啲走去我屋房間嗰度攞我嗰個帶過嚟嘅我自己帶過嚟㗎啦。每次晏早餐我自己都冇時間出去食㗎啦，都係自己打包翻嚟㗎，就即刻攞我自己食嘅嘢搬咗俾佢食啦。食咗過後，我就帶佢睇醫生，睇咗過後咧，我就包埋個的士俾翻部的士啊。哇！過咗呢件事過後啊，到今日為止啊，我忘記唔到呢件事，因為咧，我覺得年紀大開嘅老人家仲係咁自立，同埋自己煮食、自己揾錢去顧翻自己嘅老。你知㗎啦，一個年紀大開仲攤喺度嘅，係自己食唔到嘢嘅，佢仲要去煮餵佢自己老公，同埋自己揾女揾錢嚟食嘢。我覺得呢個老人家值得我學習同埋值得我欣賞。
做仔女嘅唔該啦，佢哋養得你咁大啦，有啲孝得唔得啊？顧下你嘅屋企人啦。我就希望借住呢個 case 咧，分享俾大家，希望咧做仔女嘅聽到呢件事嘅話，唔該將自己嘅老豆老媽子咧顧好你啦人哋阿媽阿爸可以顧到你今日咁大，你今日顧翻你幾十年冇咩問題啦係咁樣，今日嘅故仔就講到呢度為止啦。繼續收聽啦，冇忘記我嘅 Facebook、YouTube、Instagram 同埋 TikTok 記得 subscribe follow 打開嘅時候鏈彈記得因為咧陸續落嚟仲有第4、第5集，仲有好多故仔要幫你傾好啦，咁樣大家慢慢休息，多謝，拜拜。